睇住啊！觀塘嘅朋友大家好啊！上星期咧我就出咗個 post 提及呢個東廣場地下嗰個異味啊，因為我成日都會經過同埋喺度買嘢食啦。咁啊出咗個 post 之後咧，管理公司咧個反應真係非常快。首先咧就將呢個懷疑有異味嗰個地氈咧就移除咗。咁但係可惜咧，原來係唔關地氈事㗎。跟住咧就有商戶咧就話俾我聽，有某一個食肆咧就暫停營業咧，就作出呢個清潔。咁當然啦，佢作咗清潔同埋個異味一定關佢事咧，係分開嘅嚇，唔好入佢數住。但係呢一個嘅行動咧，即係都係非常之負責任啦，係咪？而家做食肆好難㗎嘛嚇。現在咧嗰個異味咧就真係清除咗啦。咁我入去咧同大家跟進下。嗱，咁我而家就喺嗰個重災區嗰度啦，就係 KFC 同埋天人茗茶嘅中間啦。睇住啊！清新，咁大家可以放心再嚟東廣場食嘢啦。